唔開心啊！有邊個激嬲你啊，大小姐？ Apple 又笑我話我乜都識，就係唔識整蛋糕喎。唉，蛋糕啫嘛，我都識啦。原嚟都笑我？唔係啊，我係話我有秘笈。今日我哋整嘅懶人無水蛋糕，要用到嘅嘢呢，有麵粉啦，仲有雞蛋、牛奶一杯、白砂糖同埋鹽，最後梗係仲有黃油啦。首先我哋要將啲蛋白同蛋黃分開，跟住我打蛋白，你打蛋黃啦。咁我開始打蛋黃咯喎。打蛋黃記得要加啲糖喎，倒入一杯牛奶，再加入3匙羹嘅麵粉，繼續打。打蛋之前呢，要加少少鹽同埋2匙羹嘅糖，跟住係咁打。你睇我打到係咪好澀呢？黐喺個打蛋器度唔識跌落嚟㗎。好啦，唔好懶啦，快啲將啲蛋白倒落啲蛋黃度，再打過。嗱，不過你記住啦，打嗰陣呢，只可以輕輕咁上下打，將佢哋勾埋一齊咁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搽翻層黃油喺個電飯煲度先。搽勻之後就將佢哋倒入去就得㗎啦。擺入電飯煲嗰度，跟住撳煮飯呢個掣，咁就得啦。哇，咁快就整完咯等我切翻嚿俾你試下啦。哇，裝飾完之後果然唔同啲喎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梗係即刻拎俾 Apple 睇啦。哇，Apple 喺北京喎。